真係估唔到神灣嘅呢個大盤啊，遠洋繁花里而家剩餘嘅尾貨都唔多啦。而家咩情況呢？咁大個樓盤1、2、3期幾乎係售罄嘅狀態啊，3期剩低51座嘅部分中高樓層仲有得賣，而4期呢，要等明年先到開盤啦。我睇個建設情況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良好嘅，有好多樓層咧都已經係封頂咁狀態啦。咁而家我哋攞咗條鎖匙去51座嘅樓層去睇睇最細個戶型又係點樣嘅先。而家目前嘅在售嘅價格啊，精裝嘅單位8000零蚊啫，會比官山水貴啲嘅。點解啊？因為精裝嘅成本擺喺度，地段呢家嘢如果要鬥，仲不如鬥景觀啦。同樣以絕佳嘅景觀著稱嘅。而遠洋繁花里呢邊咧，一樣係有山景可以睇嘅，而且仲有水田嘅景觀。你睇下呢啲石墩都畫到咁可愛。呢個屋苑嘅花園係我入到嚟咧，會覺得心情愉悅、鳥語花香嘅嗰種感覺。而家挨年近晚啦，咁我喺屋苑嘅門口啊，都見到有港澳嘅 shuttle 巴士帶住一家大細嘅有老有嫩咁樣翻到嚟遠洋繁花里，可能係早幾年置辦嘅新居咁樣啊，帶埋屋企人過嚟呢邊，順便過年嘅。話不多講啦，直接上去睇睇點樣先。OK， 我哋上到嚟51座嘅單位啊，28樓嘅51座係2梯4伙嘅格局嘅，有最細嘅89方啦，有98方、109同埋116平方嘅。咁01、02嘅單位咧，佢有南北通嘅格局啦。03、04咧，佢就朝西南面嘅。咁如今咧，我哋就直接嚟到呢個89方做3房2廳1衛嘅戶型，又係點樣嘅先？呢度係有個玄關位嘅。咁我哋相對應嘅官山水嘅85平方嘅3房嘅格局，亦都係同呢度差唔多，都係一個衛生間嘅啫。呢個係餐廳嘅位置啦，呢度係客廳嘅傳統嘅樹廳。咁我哋睇翻呢個廚房啦，採光就會稍為差啲，因為咧採光窗咧夾喺入邊，佢唔係通風井啊，佢係因為樓體結構佢係2個單元樓拍埋嘅，所以咧呢個採光窗比較細。咁你會問啦，遠洋繁花里同官山水戶型又差唔多，地段有少少區別，憑咩佢賣到8500蚊一方呢？精裝啊，佢區別就在於呢啲硬裝嘅裝修品質啊，呢啲 quality 咯。睇呢啲地磚係800×800定製嘅瓷磚嘅，呢啲推拉門窗啊，同埋呢啲插座啊，石英石嘅台啊，同埋呢啲方太嘅品牌廚具啊。而差異咧就在乎於懂得欣賞嘅人，或者係明白呢啲建材嘅成本差異嘅人，先會睇得出嘅。我哋出咗陽台之後咧，呢啲露台位置嗰啲材料都係呢啲噴砂處理噶啦。而呢個露台咧係望唔到西曬嘅，因為前面呢度咧仲有一棟樓幫你遮住。落邊咧亦都有個水池嘅，不過而家就停咗水喉啫。OK， 我哋入翻嚟呢個客廳，再行翻去起居個空間又係點樣嘅先？嗱，呢個咧就係客廁嘅位置啦，亦都係成間屋唯一個衛生間。係咪採光差好多啊？由於呢啲瓷磚咧個色澤咧係偏向灰色嘅，而且呢個窗咧係望向通風井嘅。呢啲石英台佢有擋水條啦。嗱，呢個洗手盆嘅尺寸就稍微細啲，而個馬桶啊同埋呢個淋浴空間，佢呢度就冇做一塊咁嘅玻璃擋住啦，因為做一個浴簾咧會比較好啲，因為打掃好衞生都知道，如果係玻璃嘅話，要經常攞啲水刮去刮乾淨。再嚟到呢個第一間客房啦，呢朝西南面嘅空間同埋採光都係 OK 嘅，而第2個客房咧就會稍為細啲。OK， 嚟到主人房嘅空間啦，呢間房咧有成13個方嘅，連埋飄台呢個位置啊。嗱，望出去嘅景觀係咁樣嘅。佢雖然冇主人房嘅衛生間，但係咧佢多咗一間房出嚟。呢個如果做成書房嘅話，係咪會更加好呢？所以其實睇翻呢啲產品咧，個參數係唔吸引嘅。重點就在於成個社區嘅環境同埋個生活氛圍係點樣營造嘅。想要住得舒服，然後咧比較安靜嘅，
咁神灣嘅呢個遠洋繁花里可能會更加深得你心。如果大家喺過完農曆年呢，有計劃過嚟珠海中山呢邊睇樓嘅，想揾一間高性價比嘅養老度假屋嘅話呢，不妨可以私信阿麥啊，我可以提供有價值嘅置業建議俾到你。我哋下期見。